Hello，大家好，華佬，今日開箱呢隻嚟自高達 W 啊，備完的華爾茲入面咧登場嘅沙多洛高達啊，呢隻咧都算係近期比較期待嘅喎，因為咧上個月去到而家即係出呢隻沙多洛之前都比較靜啊，得翻隻 Mesa， 我哋即刻開箱呢一隻，期待咗好耐啊，起碼我自己係啦，期待咗好耐嘅 W 新嘅 HG 系列啊，睇下啲溫拿件。咁啊，呢個係個袍嗰個甲啦，分開咗個顏色啦。呢個有兩把圓月彎刀啦，嗱佢呢個就係銀色版，佢做咗嗰個令面俾你喎。咁另外咧就係嗰個紅色嗰個着咗熱能嗰個啦，呢個透明，咁啊一如以往，咁啊好明顯咧，你已經睇到嘅話，如果你熟之前嗰隻沙多洛嘅話，你就知道佢。嗰把刀咧係長咗好多，最後咧就係睇佢嗰個呢塊袍啦，咁啊呢個特製袍，有分左右，幾好嘅印埋喺上面俾你嘅。咁咧另外咧就係貼紙，嗱好多師兄都講過啊，如果張貼紙咧越細張，就代表件件咧就出得越好，越有誠意啊。咁分析啊嘛，你分析好咪少啲保色貼紙咯。咁啊事不宜遲啦，我都好心急，即刻要組起佢。咁咧喺影片繼續之前咧，首先聽下我哋金豬爸爸有啲咩要同大家講啊！同大家介紹翻下呢款可以喺香港安心玩一番獎嘅 app， 就係銀河潮賞啦。呢個 app 入面咧抽獎嘅款式都好齊全嘅，有好多聯名啊、潮玩品牌。最吸引我眼球嘅咧就梗係有呢個高達同埋 Pokemon 卡啦。另外咧仲有好多電玩產品啊、潮物啊，一定有一款咧就啱大家嘅。下一個 app 入面咧主要就分咗3種玩法嘅，第一個咧就係 Headshot 啦。Headshot 入面咧都分咗呢個高爆款啊同埋銀河賞嘅。如果高爆款嘅話咧，就係會列明啊幾多抽之後咧就會有個 SP 獎嘅保底。而銀河賞咧就係冇保底嘅，但係咧就會寫明抽中 SP 獎嘅機率啦。不過單抽啊同埋中 SP 嘅機率咧都會有所唔同嘅。另外嗰款玩法咧就係一番賞啊，一番賞相信大家咧都唔會陌生噶啦，就係咧大家平時去到日本咧都會好熟悉啊，見到嗰個抽獎池入面咧有呢個 A 賞 B 賞啦。呢度咧同樣都會好似一番賞咁樣咧，就見到有幾多個獎剩低啦。一入到去咧就一目了然噶啦。咁如果大家想抽邊個啊，又或者邊個池比較多獎品吸引嘅話咧，就可以自己選擇啦。最後咧就係歡樂派對啊！歡樂派對玩法都比較創新㗎，咁咧你就去到入去咧就好似潛玫瑰咁樣揀卡牌啊，相同嘅牌咧就可以碰走佢，碰得越多咧就會根據你碰到嘅機率咧就去抽相對嘅獎品啊。有時碰得越多咧，抽到稀有同埋高價值嘅獎品咧就會越高啦。玩之前咧都會揀一張許願卡㗎，如果咧卡池入面咧見到自己嗰張許願卡咧，就會送多張牌俾你碰。好啦，講咗咁耐咧，即刻試抽啊！咁我哋先嚟玩個 Head 賞啦。心儀呢個機動戰士集結2啊，因為咧佢入面有個獎咧係嗱有隻 Gundam Base 嘅全銀色版嘅Freedom 啦，跟住同埋咧就有呢個鹿骨嘅黑獨角 PG 版啊。另外當然最正咧，佢嗰個 SP 版第一位嗰個就係 Twilight 版嗰個 Strike Freedom 啦。咁啊，即刻試抽嚟10連發，好平啲啊，全啲再抽。嚟到30抽，咦有個 A 喎，有個 A 嘅 RG 莎莎比喎，正喎。咦又中個 A 嘅 RG 莎莎比喎，我同莎莎比好有緣分喎咁樣。呢太重複咧，我就飛咗佢啦。咦又中咗隻 A 嘅 Penelope 喎，仲有呢個 MGSD 嘅 Freedom 啊。會嚟啦，有 SP 啦，有 SP 啦。呢個新嗰隻喎 ，MG 嘅Full Armor 224喎。咁啊呢隻就1000零啦。咁我睇下我記錄咧，跟住就 SP 我就差唔多抽咗25個10抽。我有兩隻 RG 莎莎比啦，一隻 Penelope 啦，同埋一隻 MGSD 自由，跟住再 SP 獎就係中咗隻 MG 嘅 Full Armor。嗱咁樣計咧，雖然唔係極速咧，就中咗個 SP 啦，但係中間咧中咗啲 A 咧，加埋咧就冇乜蝕喎。好，然後咧我哋又去玩下呢個一番賞喎。咁其實頭先睇咗咧有個我都幾在意嘅，係啦，試下手氣啦。呢個咧就係 EVA。咁咧我見到咧，除咗明波麗一隻之外咧，其實其他兩隻即係明日香同埋珍稀波咧都有兩隻嘅喎。咁就試下10抽啦。好，試下嚟一個10年先。哇！黐線一下，第一個10年已經中咗隻凌波麗咯喎！哇，
正喎，即刻可以收隊。點啊？開心，欣然接受。咁咧，然之後就又試下玩嗰個歡樂派對啦。哇！有 Pokemon， 忍唔到啊！呢個哎呀，其實呢個幾好玩。雖然佢個碰咧就係呢條粵語背，雖然佢個碰咧係你要慢慢睇噶。都係啲啊！可唔可以試下一下都冇，跟住之後就即刻攞個獎走？真係許願池有用喎，即刻俾卡超。仲有而家有周柏豪啦。哇，有 SAR， 可唔可以送個獎啊？而家有 B 啦，咁就有張 SAR 摔角影人啊，正啊！跟住落嚟介紹翻咧，就有全新嘅限時活動啊！絕處逢生啊！只要喺同一個獎池入面咧，連續2次觸發保底 SP 嘅用戶咧，就可以獲得啦該池單抽金額100至到150倍嘅獎勵啊！例如咧呢個 Switch 2嘅獎池啊，佢基本抽咧1次就係6蚊啦。咁如果觸發2次保底嘅話咧，就可以揀翻600至到900蚊呢個範圍內嘅 SP 獎啊！參加者咧只要提供翻UID 咧，連同截圖聯絡咧銀河潮賞嘅客服就得噶啦。好啦，大家玩完呢個銀河潮賞嘅唔同抽獎之後呢，喺背包度積埋埋呢唔中獎嘅都有一堆啊！呢度呢就可以將背包你唔需要嘅獎品呢就分解然之後就去兌換呢個潮賞幣啦。雖然潮賞幣呢就唔可以折現換翻現金啊，但係呢都可以攞去呢就重新抽個自己中意嘅獎，又或者呢去商城換產品嘅。呢度呢就去商城睇下啦。咦，商城入面嘅產品呢都非常之豐富㗎，例如呢有呢個30週年嘅比卡超啦，之前咧都已經好想買噶啦。另外咧，亦都例如好似 Apple 個 AirPod 咁樣非常之實用嘅產品咧，都可以喺呢度兌換噶。大家咧睇完我好爽皮咁樣玩完一輪一番抽之後咧，呢度咧就將我頭先部分抽完嘅獎品咧就放喺福利屋送俾大家。看入福利屋嘅咧就有以上呢堆獎品啦。參加嘅方法好簡單，只要喺下面選項嗰度咧揀翻福利互動專區，輸入翻咧而家影片顯示我嘅專屬碼，就有機會抽中噶啦。好啦，最後留意翻出貨嘅話咧，如果個金額超過300蚊嘅話咧，就可以免運費噶啦。香港地區出貨時間咧就可以參考翻官方呢個圖片。最後溫馨提示啊，抽獎雖然好玩開心啊，但係咧都要量力而為啊。抽到當然開心啊，但係都要記得理智抽蛋啊。好，數組完成啦，即刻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先。跟住再嚟睇下啲配件嗱，首先主體啦，主體我就用翻2隻拳頭手啊。呢套件咧，佢本身有跟一個咧，就應該係通用嘅 wing 嘅 frames 啊。咁咧佢入面就有俾晒好多手型你啦，咁啊包括呢個攤開手啦，然之後仲有呢個飛機手啦，仲有咧就係手腕啊，會咁樣咧剔上去向下揸刀嘅嗰個姿勢。咁我就攞咗佢嚟揸住佢基本裝備嗰2把彎刀啦。彎刀咧，你見到佢上面咧就係銀色健克刀鋒，咁另外佢咧都加咗2塊發熱嘅透明刀鋒啊，俾你可以替換嘅。咁你見到佢咧就佢冇直接一個係筍位或者圈位咧俾你換，所以其實佢直接成把掹出嚟嘅。然後咧就係一個替換背包噶啦，跟住咧就換個披風嗰個頸巾啦，兩邊咧就有一個膊頭啊，嗰個披風嗰個夾，咁最後咧就係裝喺心口前面嗰塊布嘅，即係佢咧後面呢度應該係向後面啦，咁呢度就當前面嗰塊布，咁就遮住嘅。好啦，睇完啲配件就研究下個 body 先啦，個主體好靚仔啊，然後咧佢唔係好多件咧係需要保色啊，佢就係需要眼睛啦、頭頂雞冠下面嗰粒貼，哇！嗰個係勁細粒嘅，跟住咧就係佢膊頭2個排氣口啊，就貼翻橙色。咁其他佢都係做晒分件俾你嘅，都做得好仔細啊。佢膊頭呢度就全部分晒啦。佢唯一就係可能你見到佢入面咧有啲係純黑色位嚟嘅，咁你見到其實佢黃色件佢冇特別俾貼紙你遮，咁啊靠玩家自己填翻黑佢啦。咁心口亦都係嘅，心口佢我見到大部分嗰啲插圖都係下面嗰個排氣口嗰度係黑色嘅。分件靚仔之餘咧，其實佢嗰個面相都好 OK 嘅，佢做埋咧沙德洛佢中間嗰個嘴唇呢度有一條間啊，中間嗰條間佢都整埋啊。
好仔細喎。咁咧，至於夾口方面咧，其實佢都做咗好多無縫夾口處理啦。例如呢啲佢本身開咗個坑俾你啦。咁重災區左右夾嗰啲小腿咧，其實佢呢度都係有條坑紋嘅。咁咧，而相對比較複雜嘅咧，就係頭嗰個件啊，頭嗰件咧，你見到佢咧，佢頭背部呢度咧都係有另外一塊夾裝上去啊，左右夾埋啊，即係類似咧 MG 嗰啲質素。佢膊頭都係好多件零件砌埋，所以其實佢上半身真係比較驚豔啊！咁跟住落嚟再睇埋啲關節啦、可動啦，佢條頸咧就係有嗰個波 joint 之餘咧，佢下面駁住個身體都有個扭動嘅關節咧，可以向前咁樣扭少少嘅。你見到咧可以凸個頭出嚟啲嘅。然之後咧就手臂呢度有隱藏式，咁佢就以一個波 joint 形式咧就再拉出少少啦。我就覺得唔係話去到好準咯，都 OK 嘅，都可以去到呢度嘅。咁跟住咧腰咧就佢就簽咗體啊，咁你見到佢咧都冇乜干涉，所以佢都可以喺呢個波 joint 上面扭嚟扭去都係好活動自如啊。咁腳咧亦都可以接埋呢個位啦。嗱咁擺 pose 會非常之靚仔啊。咁你見到佢手臂咧有啲裝甲都比較大抽啊，所以咧你可動咧係接埋嘅，但係你會困到啊，即係佢未接到盡就困到啊，應該咁講。好啦，再嚟睇下跪地 pose 先啦。佢呢個跪地 pose 都合格以上啦，我覺得。雖然咧佢嗰個內部關節咧都比較類同啦，之前嗰代，但係其實佢都做咗好多調整嘅，即係例如咧佢下面咧呢個小腿位咧，佢都加咗另外一塊咧就連接啦，咁強化咗腳腕嗰度啦，所以其實佢對比起之前嗰幾隻 Wing 5咧，其實佢嗰啲內扣關節咧係強化，咁當然佢 HG 冇做到內骨架啦。不過咧，如果跪到呢個狀態咧，其實我都覺得非常之滿意啊！因為沙多洛咧呢隻 OVA 版咧，就對上咧已經係好多年前出嗰個跟住 OVA 推出嗰陣時候嗰個 HG 版本啊，所以都隔咗相當悠久嘅時間咧，就冇再推出新版本啦。咁而家即係大家都等咗好耐啦，終於出咗新版本啦。咁我又攞另外一隻咧比較冇咁歷史悠久嘅 HG 版本嘅 TV 版嗰隻沙多洛就比較啦。你可以見到咧，其實高度就差唔多啦。咁同埋咧，佢嗰個舊底嗰個關節咧，都唔係話好差。即係佢呢隻咧都可以接得好埋咧，咁樣就係屈晒成手臂嘅。咁但係新版嗰個睇落去就好似靚仔啲，同埋佢轉咗另一個通用，即係唔知係咪有嗰個之後再出其他版本嘅考慮啦。咁但係咧整體咧嗰個分件咧就新版本咧我感覺上係優秀啲咯，因為舊底嗰隻咧都仲有啲位係要，即係好多細節位都係補貼紙嘅，佢冇做埋俾你。咁新呢隻啊，真係好有誠意嘅出得。同埋咧，另外一樣就係嗰個體態上啦，你好明顯見到咧，OVA 版沙多洛咧，佢嗰個成身嗰個身體嗰個剪裁啊，嗰個 body 咧係靚啲嘅，右腰啊，橫膊頭啊，咁你相對咧呢隻就肥仔嘜少少，可能佢真係跟翻 TV 版咧冇乜調整啊。對比完 HG 之後咧，咁啊嚟料啦，就係要對比呢隻 MG。咁啊，循例都講聲嚇，唔好意思，因為唔同比例咧攞嚟比較啊，真係比較少見。但係咧，因為沙多洛呢隻咧，尤其是呢個未完的華爾茲版本咧，真係出品比較少。但係咧 MG 咧 W 系列個帽咧係不斷重用嘅，例如敗者之榮光啦、OVA 版啦，然之後又出唔同嘅裝備啦，所以咧係會經常見到咧呢隻 MG 出現嘅。不過咧呢次比較咧，其實就唔係要比較佢嗰啲細節啊，而係咧佢的而且確咧就係喺 MG 同埋最新推出呢個 HG 技術上面咧的而且確有些少唔同之處嘅。咁啊，但係咧令我最驚訝嘅咧就係我覺得佢嗰個頭嗰個面上咧 HG 咧係比得做 MG 咧更加好，尤其是咧 MG 呢度咧中間嗰條嘴巴咧係冇咗中間嗰條痕嘅。咁不過咧
XG 嘅膊頭咧又比 MG 就差好遠喎。如果你細近啲睇嘅話咧，其實 MG 嗰個膊頭咧，每一塊啊呢啲畫上去嗰啲灰色白色咧，其實佢中間係做一個斜面嘅設計嘅。但係咧你睇到 XG 咧，佢呢度一系列咧都係比較平嘅。咁但係佢又加翻咧嗰啲 booster 噴氣位喎。咁原來咧係 MG 以前係冇嘅。咁啊膊頭的而且確咧就咁咧膊頭咧的而且確咧係叫做個設定咧就改咗唔少嘅。咁咧而再比較咧就係裝甲上咧其他 detail 嘅表現啦。咁啊 MG 佢嗰個件咧就大頭啲，咁的而且確係可以加多啲 detail 上去嘅。不過咧講到最後咧，我有些少偏向 MG 嗰個比例造型啊。拉翻遠少少睇嘅話咧，大家覺唔覺咧 MG 嗰隻腳係長啲嘅？而嗰個頭身比例咧 ，MG 隻腳咧係明顯拉長啲少少嘅。咁佢 XG 咧做翻短身咧，其實好似係跟翻。咁佢 XG 隻腳咧做翻短身咧，其實係應該係跟翻佢嗰個原先 TV 版嗰個原身設計嘅。咁啊尊重佢嗰個設計啦。好在咧就成隻嘢 XG 版咧就真係撩瘦過 MG。咁睇落去咧，我又覺得唔係太違喎。但係如果咧佢隻腳咧可以做翻 MG 嗰個比例嗰個長度咁樣咧，我覺得會更加靚仔。咁咧之後咧再推進去做呢個着袍之前咧，其實你都睇到XG 咧佢就做啲設計咧都同 MG 係相似嘅，即係例如咧佢膊頭上面咧呢度有個天窗位可以打開啦，就俾你插嗰個斗篷嗰個裝甲啦。XG 咧都係同樣咧係可以揭開之後咧就可以裝嗰個斗篷嗰啲機關入去嘅。咁背包咧都雷同啦，你又見到佢都係4個噴射器。咁咧 MG 都係同樣咧呢個可以扣劍咧嗰個劍托嘅設計啦，不過咧佢就兩邊嗰個獨立咧嗰個劍托可動啊，唔知點解 XG 咧，真係唔知點解 XG 佢做咗呢個位咧，佢後面咧係佢內入面嗰嚿啊黐住嗰兩個劍托係一體式，你睇下左右係一齊喐嘅喎，即係除咗佢可以左右咁樣調校角度拉上係唔同之外咧，我唔明點解佢中間嗰嚿係要一次過，即係咁樣一次過調啊！我咁分開調都唔得嘅咩？即係嗰個高低呢個我又不明所以啊！點解唔分兩嚿？係咪可以自己剪開嘅？其實強行喺入面剪開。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兩隻咧都再着嗰個斗篷咧，然之後就比較一下。好，等我自己咧聲音導航下點樣變呢個點樣着呢個斗篷啊。佢咧就同 MG 一樣咧，呢兩粒鼻屎嘅排氣口咧係要拆除嘅，因為佢需要用到呢兩條榫位咧就入嗰個頸巾嗰個托嗰個膠件啊。咁背包咧都係要拆除嘅。好，裝翻背脊嗰個背包嘅 adapter， 然之後咧就將呢個披上去。咁咧佢呢個位咧就直頭用呢塊咧就係固定咧喺嗰個機體上面嘅。跟住咧呢度就露翻咗兩個窿咧，就黐翻嗰個個背包係唔知點解咧唔會着到喺個袍入面嘅。好似之前咁樣講啦，呢度咧個位就褪出嚟啦，露翻兩個機關位就插榫口。好，最後咧就裝翻個頭上去，就搞掂。好，兩隻咧着袍都霸氣登場，因為咧佢着完袍之後咧，嗰兩個甲咧真係闊咗勁多嘅，橫個咁咧。佢成個袍咧又突出個頭咧，個頭有零舍精緻喎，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樣咧都係幾霸氣嘅。咁但係咧，佢嗰個着個袍咧，你可以話雷同啦。但係 XG 咧，佢就專登今次咧就做咗個好似佢又唔係垃圾袋喎，佢嗰個即係佢比起之前 Thunderbolt 嗰種膠嗰個垃圾袋咧，佢呢個係多咗個彈性喺度啊！咁但係佢本身咧，佢就好搞笑咧，就做咗個，我以為嗰啲折痕咧係玩家自己整嘅，原來佢本身咧原廠出嘅設定咧已經係俾咗啲斜紋嗰啲袍嗰啲表面嗰啲質感俾你嘅，即係嗰啲折位咧係佢專登做嘅。咁而反觀翻 MG 呢個咧，其實佢係膠嚟嘅，成塊咧係硬刮刮嘅。雖然咧佢好似好有誠意咁咧喺袍底下咧整咗啲窿俾你啦，即係有啲破爛嘅感覺啦。咁但係件袍咧其實有好多位咧係刻意
做咗出嚟咧去避開嘅。咁啊，例如咧你見到咧。嗱，見唔見到啊？膊頭呢度咧，佢嗰個袍咧係特登縮開咧，係避開佢嗰個夾位嘅。你所以見個袍好奇怪啊！呢度突然間係少咗忽，咁冇計啦，佢係膠啊嘛，係咪？即係佢冇一個彈性咧去俾你啲膠咧去覆蓋佢啊嘛。咁而另外一個咧，我覺得搞笑嘅位咧就係佢，你見到呢度咧，嗱呢個係 MG 啦 ，MG 版本咧，佢係零零舍舍件袍咧，佢有一個位係突出嚟。佢俾你咧，另外再黐嗰個背包上去。佢呢個位，佢呢嚿嘢你解釋唔到咧，呢個係咩構造嚟嘅？佢又唔係 MS 本體喎，佢個袍又唔係可以另外咁樣伸一嚿嘢。總之咧，就係佢嗰個背包咧，唔知點解生咗嚿嘢出嚟喺個袍外面咧，就嚟食咗呢個佢原生嘅背包嘅。咁佢點解硬係咧要將個背包突出去咧？其實就係等你着袍嗰陣時咧都可以掛件。我講完先至發覺我自己唔記得掛上去。咁咧呢個都係一個沙多洛咧好標誌性嘅 pose 嚟嘅，即係兩把圓圓彎刀咧擺喺後面勁大抽咁樣。咁啊反觀咧呢隻XG 咧，佢嗰個袍咧做出嚟咧就冇咗嗰個突出嚟好奇怪嗰個生咗嚿位嚟接駁。佢其實係入面咧整咗個 adapter 咧。等佢突出少少咧，可以接合翻呢度嘅，因為佢可能要就嗰個頸巾嗰個大細咁啊。咁咧去到最後一樣嘢啦，就係最緊要啦，就係揸武器啦。你呢度咧，佢可以喺度揭開咧，見到佢小手手。咁我換翻把刀俾佢先。佢咧就係可以好自然咧，透過呢塊真係仿布嗰個質地嘅設計咧，就做咗可以令到佢。着住個袍狀態之下咧，可以好自然咧咁樣喺個袍入面撩隻手出嚟揸武器。咁你見到佢咧，封面咧有啲位咧都係做到係想飄逸嘅。點樣拉啊？係咪要咁樣反起啊？咁就好似有飄嘅效果。好似夾硬做出嚟，咁但係都做到嘅。如果唔係你咁樣搭翻開佢就落翻嚟。你可以咁樣接佢啊！發下塊袍，所以呢樣嘢咧就的而且確咧比以往嘅 MG 優勝好多，因為 MG 咧呢款玩法咧佢只係硬角角咁樣硬膠咁樣揭開，你隻手咧就要喺呢度唔知點樣呢個咁樣伸出嚟揸住把刀，喺呢度都係咁樣揭下，咁佢中間前面咧都係會撞到困到嘅，咁啊對於上色玩家嚟講咧係唔係太方便嘅，而且咧佢嗰個你見佢嘅嗰個位咧都係好限定咧，佢係得呢度係可以撩出嚟，你同埋搞下我都成個手臂俾我捽甩咗出嚟添。好啦，咁樣接住落嚟就講下啲優點缺點同埋我中意唔中意嘅嘢啦。今次咧就係咁樣彈下佢啲缺點先啦。本身咧呢隻嘢其實真係出得相當之好嘅，咁但係佢出完之後咧有啲叫做設定上面嘅修整，咁樣你就見到佢咧嗰隻小腿咧嗰個長度啊，成隻嘢嗰個比例咧就矮咗少少嘅，咁啊比 MG 嗰個修長版本咧就我覺得啦，我會 prefer 長腿多啲嘅。另外咧就係佢有啲件咧比較大咧，水口位都設計得好大粒嘅。尤其是嗰個着袍嗰兩個膊頭嘅裝甲啦，咁啊要玩家自己自行清一清啦。咁另外有啲設定上嘅改動嘅，即係例如咧隻手本身 MG 係白色啦，呢度轉咗灰色啦。咁咧我睇翻嗰個原稿設定咧，佢好似係真係白色嘅喎本身。佢而家係咪強行將佢變咗做灰色啊隻手？咁啊，另一個缺點咧，我諗都比較好多人在意嘅就係佢定價啦。佢嘅定價4000幾 yen 啦。以 XG 嚟講咧，同埋呢個盒嘅大細咧係真係貴嘅。我唔知係咪好多成本咧就落咗去塊袍嗰度啊，即係佢要用啲新物料去整啊，咁啊扯高晒個 yen 價。咁但係佢咧其實分件啊同埋板件咧都係相對地多嘅。我覺得組裝方面咧都係比較高質嘅。咁啊可能咧 XG 過200咧已經係跨越咗好多人心理關口啊。咁啊，講下啲好嘢啦。當然呢隻就係大家期待已久嘅 W5 子終於出咗咧其中一部啦。同埋咧呢隻沙多洛咧，佢出嗰個標準啊都相對地高啊，分析充足啦，可動強啦，外形設計得好靚仔啦，尤其是個頭啦。咁
咁咧頭先對比過咧 AMG 同埋 HG 版咧，你見到佢 HG 版咧都做咗好多改進啊，咁啊例如着袍嗰啲嘢啦，布質地咧就比起膠嗰個就更加好啦。整體外形啊，同埋呢個組裝方面咧，真係冇乜嘢好挑剔。另外咧，就俾咗個好大嘅信息我哋啦，即係你出得呢隻嘅話咧，你其餘嗰4隻咧、5隻咧，唔會走得甩啦啩。雖然我知道下一隻係邊隻，不過循例呢度都要交氣啦。今次咧呢隻沙多洛咧就大玩呢個袍啊，改進咗個 gimmick啦。唔知之後咧嗰啲例如出重炮手嘅話咧，會唔會個火神炮識轉啊？神龍高達嘅話咧，會唔會手臂拉完長之後咧，仲可以再自己延伸再拉長啲啊？諸如此類等等啦，咁啊令到我啲 W 迷咧都非常之期待往後推出嘅 HG 產品啊！咁啊希望五飛今次唔使最後啦。咁啊今日條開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唔知各位咧對於呢隻W 未完華爾茲嘅沙多洛高達咧如何啊？大家會唔會期待之後嘅陸陸續續咧有其他 W5 嘅推出啦？你知啦，好似 AMG 咁樣咧，你出咗一隻之後咧，其他係陸陸續續有嚟，跟住仲有 PP 版本，然之後就有擴充部件啊，然之後有8隻之榮光啊，唔知會唔會跟住咧又係複製咧同樣嘅系譜咧就落去 HG 嗰度啦？點都好咧，啱啱推出呢一隻咧沙多洛咧都係非常之有誠意嘅產品啊，咁啊我都非常之開心嘅組裝過程啊，不妨咧大家留言咧下面繼續討論嘅，咁啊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仲有記得支持我哋今條片嘅金主爸爸，快啲就入去佢哋 Apps 嗰度啦，入翻去嗰個獎賞區啊，記得咧就參加抽獎攞禮物啦，大家咧記得多多支持啦，我哋喺下條片再見，係咁先，拜拜。